早上，我哋出發於黑掹掹嘅維多利亞港，來到呢一個朝霞滿天嘅海島。每次踏上條牆，總係急不及待第一個去作釣。哦，巨粒馬，大粒馬。每當釣到太陽高高掛起嘅時候，唔得啦，太熱啦，頂唔順啦。熾熱嘅陽光令到我不得不更換救生衣。發哥又中魚啦！咩嚟㗎？喂，你好大條啊！8毛啊！有咩嚟㗎？哇，好玩嘢啊！發哥已經釣咗10幾條啦，已經。哇！睇嚟我都要跟隨發哥嘅足跡㗎啦。哇 ！A4 啊又。於是，我梗係嗱嗱聲更換釣組，一掉落去，呵，點知即刻拉啦！哇係，你以為好勁啊嗱？哦，哇係，哦，誒幾好玩啦嗱！哇，包山咁樣喎，有面包山大鑊啊！有幾大條啊？唉，我支竿腍啫。哦，哇係，哎呀，喂，唔好咁樣好啊！人哋做咗19幾條，我啱啱中嘅啫喎。哇！發哥釣大魚啊！哎呀，仆街未開咩啲未開流機啊，發哥！啊呢條唔係好大條啫。哇！最大條啊如果大家覺得個鏡頭好似窄咗少少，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下我處身於咩嘅環境之下作釣。大家見到嘅就係真實嘅情況，我哋就係咁樣作釣，
同陽光玩遊戲。但係千祈唔好似我咁樣，不知不覺除咗面紗就會曬到好燶㗎喇，直至到黃昏嘅時候，大家又睇下我釣到啲乜嘢。哎呀，諗住揾條大白毛，點知冇，全部都係黑毛。哎呀，哎呀，仆街，咁樣拉，咁都拉唔咁唔入。嚟了啊，發哥！哎呀，有你啊！哦，呢條大，呢條好大好多。哎呀，哇，發哥，哎呀，俾個流機我啊！呢條大好啲，哇，呢條大啲啊，大好多。哦，喂，冇插落去，唉，都彈到嘅，彈到嘅，彈到嘅，彈到嘅。哇！呢條大好多，哇！哇！呢條，有一條，哇！4條啊！4口啦，4口啦！哇！啲黑毛當道啊！4條啦已經。時間1分1秒咁過去，我期待嘅大黑毛、大白毛仲未有到來，只有紅尾東不斷咁樣騷擾我。到底我仲能唔能夠得到上天嘅眷顧，嚟返條收工魚呢？第一條啊，有一條啊，第5條啊。哇！呢條有冇30啊？梗係有啦，好似唔知。我嚟喂。今日漁獲黑毛、白毛、紅尾東、休面、大喇麥，仲有幾斤泥鯭添，夾埋又係得個10零斤。